嗱，如果好似呢個窗開唔到嘅話咧，咁多數咧都係之前咧嗰啲油漆師傅咧，佢係咁油到封晒頂，即係封晒啲邊，所以個窗係開唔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咧第一件事就係將嗰啲邊嗰啲油咧全部懟晒先啦。咁我自己咧就係用多功能機一隻好幼嘅鏟長嘅刀，就唔係呢隻嚟嘅，有一隻係鏟長滑嘅。咁但係呢隻都可以嘅。咁鏟完呢邊咧就鏟呢邊。見唔見呢啲？好，鏟完之後咧，個窗應該開到㗎啦。咁如果個窗再開唔到咧，就要攝咗沙紙喺裏邊咧，就一路將嗰條邊咧係咁磨晒，磨到啲木又再唔得咧，就要拆呢條木線嘅。嗱，見唔見有啲油喺度嘅？睇有。你感覺到佢突然之間咧入咗入去嘅，即係會殺斷晒嗰啲油漆啊！以前啲油漆師傅咧可能冇心機油，即係冇心機，係咁油完之後咧就將成個窗封晒，開唔到。而家開始有啲聲啦，頭先之前咧係喐都喐唔到嘅。咁咧但係外邊都要嘅。咁我哋用啲多功能機咧，佢本身咧有一啲鏟長嘅刀啦。咁我呢個係幼鐵嘅嚟嘅，就會再快啲，因為我哋會再批灰油油嘅。我哋差唔多啦，好，試試。1、2、3，高啲，好，再拉下，高啲啊，再拉下，高，拉下，好，拉下，OK 得好，然之後就攝佢先。得喎隻窗，喐唔到喎。係喎。得。OK 得可以。